佛手8蚊啫喎，買翻2個先。嚇？8蚊啫嘛，佛手喎。好，買2個佛手瓜。10蚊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哇！最近嗰個疫情嗰個數字咧，日日都幾萬宗啊！好多朋友咧要煲下啲湯水啊、飲品去防禦下啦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防疫湯。嗱，大家都見到我買咗2個合掌瓜啦，咁其實咧今日咧煲呢個咧就非常之好啦。嗱，因為咧我用呢個紅腰豆，紅腰豆含豐富嘅維他命 A、B、C 及 E。亦有豐富嘅鐵質和鉀質等礦物質，含有花式甘和皂苷，有明顯嘅抗炎作用㗎。玉竹，海玉竹具清熱、養陰、生津、潤燥、潤肺嘅作用，可以調和血氣運行，亦能降血脂、降血壓等等㗎。蜜棗，蜜棗含有蘆丁，是一種使血管軟化、令血壓降低嘅物質。對高血壓嘅病患者有防治嘅功效㗎。南杏，南杏可以潤肺止咳、降氣平睡、潤腸通便，有鎮咳化痰、強盡喉嚨嘅氣管、理肺、潤肺、固肺、去風寒嘅功能㗎。嗱，呢一個就係合掌瓜、紅腰豆、玉竹、南杏蜜棗湯啦。通常啊如果無論你中招或者未中招之前咧，好多時個喉嚨就唔舒服嘅，有痰啊或者有啲咳嗽啦，氣管都出現問題啦。呢一個咧就潤肺熱嘅，嗱就止咳嗽，同埋咧呢個係有助滋潤喉嚨嘅，清涼潤肺啊非常之好，好簡單啫。呢個嗱，首先咧紅腰豆咧我就買咗1兩啦，玉竹又要1兩啦，4粒嘅蜜棗，半兩嘅南杏。嗱，由於紅腰豆咧要浸成個鐘頭嘅，首先我要浸佢1個鐘頭先，揾清水，等容易煲啲。大約浸咗半個鐘頭咧，我哋將玉竹都浸佢半個鐘頭啦，等佢去一去嗰啲藥材味，蜜棗都浸佢半個鐘頭，南杏都要浸一浸佢，係啦，去一去啲味啦。好啦，嗱，半個鐘頭之後，即係總共浸咗1個鐘頭之後咧，就再同大家講，紅腰豆浸咗1個鐘頭，咁就要沖洗佢啦，乾淨佢啦。嗱，其餘嗰啲都浸咗成半粒鐘啦，都一樣沖洗佢，沖乾淨。至於合掌瓜咧，合掌瓜有5大營養，佢含有葉酸，修復細胞，增強抵抗力；佢含有維他命 C， 抗病毒，提升免疫力；佢含有硒，抗氧化，降血壓；含有多酚，助抗癌。降血糖，佢含有鋅，舒緩經痛，有益生殖系統㗎。合掌瓜，連皮切開去芯，去晒合掌瓜裏邊啲芯，連埋皮煲就得㗎啦。好簡單啦，所有就預備好晒就可以煲得啦。呢啲就係合掌瓜嗰個芯啦，咁最緊要清咗佢就得啦。皮係可以一齊煲嘅，洗乾淨咗之後咧就抌落去就得啦。今日咧就非常之簡單啦，所有材料都洗乾淨。今次咧我咧就用2升嘅水煲4碗，咁4碗，咁如果你4個人就每人1碗啦，呢個份量。如果你2個人就每人2碗啦。呢度2公升嘅水，好，過嚟煲啦。首先用大火煲滾先。個湯咧大火已經滾起啦，滾起咧我哋要收翻中細火啦咁樣收翻呢個火就得啦係啦中細火，咁樣就再煲佢9個字，9個字之後咧我哋熄火焗佢15分鐘，跟住再煲翻滾就飲得啦。呢個火真係煲咗9個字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唔好打開蓋，好啦，熄火啦熄咗個火去。因為咧呢啲素湯，尤其是有豆嘅咧，我都同大家講啦，佢要焗佢咧，嗰啲味先出，嗰啲豆先腍嘅。咁我而家煲咗9個字之後咧，我就熄咗火，焗佢3個字，3個字之後咧，再打翻着，煲滾就飲得啦好，而家咁樣焗佢3個字15分鐘，好，跟住就打翻着佢就飲湯啦。呢煲湯焗咗佢15分鐘啦，咁而家要打翻着個火啦好，咁樣煲到佢大滾，
就過嚟不得嚟飲噶啦吓，好一滾就過嚟滗湯飲啦，滾起啦滾起啦！哇！呢個合掌瓜紅腰豆肉粥湯好香啊！雖然係冇肉啫，淨係素，不過有一陣香氣啦。等我滗湯先。而家呢個環境啊，好容易肺熱嘅，又容易咳。嗱，呢個湯咧就可以化痰止咳，同埋有滋潤喉嚨、清涼潤肺嘅作用嘅。如果你個鼻又乾，喉嚨仲有啲痛嘅咧，咁你就要煲呢一個湯啦。因為呢個湯咧係屬性平和、不寒不燥，同埋有滋潤生津嘅功效㗎。而且個肉粥咧係可以滋潤皮膚添。大家熟悉我嘅朋友都知道啦。我逢係煲呢啲湯咧，一定要有佢嘅效用，同埋真係容易買到，又容易煲，我先敢同大家分享㗎。記得早嗰幾日咧就煲咗魚腥草蘋果啦。咁我用個份量就好少嘅，因為我一日都可能煲兩三次嘅。我睇見有啲朋友咧，哇一買一大半包去煲，我都好開心。其實咧都好有作用㗎。如果見到魚腥草咧，你哋咧就要買嚟煲啦，煲蘋果啦，好好飲嘅。如果大家開始發覺自己有啲唔妥，就唔好太過擔心，要喺屋企多啲休息，煲多啲我同大家分享個湯水嚟飲，開心啲，舒懷啲，做下快速測試，認清楚下自己咩環境，對症下藥，大家就會越嚟越好，越煮越好，身體健康。點樣可以尋找到越煮越好嘅影片呢？其實好簡單，只要喺手機撳入 YouTube 呢個標誌，呢個放大鏡打越煮越好，係啦，咁樣就會出現咗我呢個標誌啦，3隻手指公撳入去就會出現咗影片播放清單、社群呢啲符號啦。今次我哋撳入播放清單，一撳入播放清單咧，就會見到我有好多播放清單嘅。咁你揀啱咗你想睇嘅播放清單，一撳入去就得啦。不如我哋今次咧就揀一個係有好嘢介紹嘅播放清單，係啦，撳入去。咁有好嘢播放清單原來有64條影片嘅。一撳入去咧就會出現咗我介紹過嘅物品啦。其實尋找我影片咧係好易嘅，你只要喺個尋找度打越煮越好得啦。多謝晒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揾到我嘅影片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，特別香嘅喎嚇。我揾少少胡椒粉揦佢啫嘛。OK， 好啦，拎過嚟呢邊直情擺上去得啦。好，拎過嚟啊！哇，喂，係咪好簡單啊？又有魚食又有一啖湯啦，多就冇啦。喂，係啱啊！哇，好靚喎，一啖。